啊，我同你連過線㗎，唔記得。哦，我聽即係我俾我老公嘅朋友同埋佢姐夫輪流搞我啊，嗰個哦，我之前我知道你係邊個啦，知道啦。哦前幾日唔知晚上連定日頭連嘅，日頭啊，點樣啊？講咗俾你老公知未啊？係啊，我聽咗你直播間嗰啲人啲意見咧，我揾過我老公啦。但係依家我老公話一定要同我離婚喎，我實在冇辦法啦。我今日約咗佢上咗你直播間啦，你睇下可唔可以幫下我勸下佢啦？你講咗俾佢知係咪？係啊係啊。咁佢個心態係點樣啊？佢依家要同我離啊，堅決要離啊，所以我想你幫下我勸下佢啦，我唔想離啊。我而家覺得嗰啲日子好難捱啊！我都難捱啊，姐姐。我發現咧自己周身唔舒服啊，呢度痕嗰度痕嘅時候。唉，小妍姐姐，我真係唔想呢頭家散啊！我依家你快啲啊！你叫佢連上嚟啊，我連下佢啊！佢而家喺度等緊你啦，佢。我冇見有人連咪喎，你或者發個信息俾佢，因為我啱先見到咧有個叫都市夜歸人嘅，佢自己 cut 咗落去。哦，呢個匿名嘅，你等等。哦，我發信息俾佢啦。連咗上嚟啊！喂，小姐你好，係你好啊！你同你老婆之間咧係咪有啲問題啊？要捋清楚啊，定係點樣咧？吓？我都唔知點講。講啦，點會唔講下啫？吓？都唔講出聲，呢啲嘢好醜㗎。點醜啫？佢都知錯咯。我都有啲唔想同佢講。點解唔想同佢講啫？有乜嘢咪講咯，直接講出嚟咯，係咪先？我哋要搞清楚呢件事先得噶。啊？佢都向你坦白咗咯。佢仲叫我上嚟連我上嚟做咩啫？咁佢唔係講咗啦咩？佢向你坦白咗啊嘛。坦白咗。咁你講下你嘅感受啦。感受我都唔知點講，而家啲感受。咁你講啊噶。你叫佢講。你講啊。口臭啊！我都唔知點講，我都想喊啊！唔好喊啦，喊乜鬼啫？嗰個姣婆啊，我都唔知點講。不如你冷靜下先啦，我都唔知講啲乜嘢。我平復下心情先。你話得啊，話俾我知啊。好，我而家上嚟就係想同佢離婚嘅啫，同佢講。唔出聲嘅，大家都好似好寂靜咁樣喎。喂，老公，你可唔可以冇咁啊？咁你個閪啊！咁我唔知講乜嘢好啊！你連上嚟講乜嘢？佢叫我連上嚟做乜嘢啫？連咗上嚟啦，你仲想點啊？喂，彈窗啊！你哋唔好出聲字啊！唔好意思啊，你等我幾分鐘啊！你等等我又俾人哋卡啊！
喂，咁可以未啊？可以啊。喂，佢連我上嚟做咩啊？而家仲連我上嚟做咩啊？我而家咁傷心，你到底想講咩啊？我都唔知點同你講嘢，我又俾人彈槍啦。喂，我問個姣婆啊，你究竟連我上嚟做咩嘢啊？我都連咗，你到底仲想講乜嘢啊？其實我想挽回我哋嘅婚姻啊！仲有咩挽回呢？喂，喂，我聽到啊，小賢姐姐，佢又 cut 咗落去喎。你問下佢做乜鬼？你再叫佢啦。好啊。我而家發信息俾佢先，小賢姐姐唔該你等一陣嚇。佢唔願意係咪啊？可能佢而家都接受唔到，始終都唔肯原諒我咯。我發咗信息俾佢啦，你等一陣啦。你快啲啊！你快啲啊！我發緊噶啦，發咗啦。我都冇無言啦。我唔係笑啊，我笑乜閪啫？我有乜好笑啫？我有咩笑啫？我幾時見到我笑啊？吓，嗰啲閪佬咁陰毒嘅你，我笑乜嘢啊？我有乜嘢笑啊？你邊隻眼見到我笑啊？唔係啊，我冇笑啊，姐姐，我真係冇笑啊。我知你冇笑，小賢姐姐。係嗰啲閪仔啫嘛，喺度笑，講嚟講去啫嘛，屈我啫嘛。喂喂，佢連咗上。喂，啊，唔知佢喺度搞咩啊，小賢姐姐。喂，我賺咗佢1蚊咩？佢自己 cut 落去嘅啫喎。你以為我好貪佢1蚊咩？你以為我好恨佢1蚊咩？你以為我好中意佢1蚊咩？你以為佢1蚊好巴之撚實幣咩？喂，喂，小燕姐姐，好心你啦，唔好 cut 落去啦，靚仔。你仲叫我連上嚟做咩啊？我都連咗，你到底仲想講乜嘢啊？姣婆，佢呢個男仔咧冇嘢同佢老婆講噶啦，因為佢已經定咗要同佢離婚。佢實有呢啲咁嘅病嘅係好拖累佢嘅家庭嘅，佢冇必要去挽留啦。離婚離開個家庭對細路仔對佢家庭都會好喎。聽唔聽到我咁我唔知講？喎。阿姐姐，一係你問下佢睇下佢練唔練啦。啊，好啊，好啊。你快啲練佢，或者你打個電話俾佢，我等你1分鐘，唔得嘅練下一個。好，我打個電話俾佢先嚇，小賢姐唔好意思喎。你睇下啦，喂，係咪你啊？而家好清楚啊！佢同我朋友搞埋一齊啊，又同我姐夫搞埋一齊，輪流俾2個男人搞，你仲要我搞咩啊？